睇中山爆亮嘅 channel， 咁我係 Kiki， 今日咧就翻到我哋中山嘅市區南區嘅部分啦。咁南區咧一直係以來咧都係我哋生態資源最豐富嘅，以及我哋現有嘅配套咧都係相當之成熟嘅，唔需要等。咁我哋而家嘅四道閘咧都差唔多係已經清晒貨噶啦。咁我哋遠洋天珏咧都係備受關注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推咗最後5套嘅142方出嚟，咁全部咧都係低層嘅單位，但係價錢當中咧都係十分之筍嘅，會比我哋之前咧會平翻好多，所以今日事不宜遲咧就過嚟望下啦。咁我哋啱推咗冇幾日咧，就係已經賣咗1套，咁而家咧就剩翻4套單位。咁遠洋天珏咧，佢最大嘅亮點咧就係佢配套現打係現實嘅，全部都係現有嘅。屋苑出門咧，而家有2個 share keep 咧就可以享受啦。例如我哋一個天河廣場啦，仲有我哋一個月形廣場咧，都喺屋苑周邊附近嘅，步行圍道咧都係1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達啦。咁而且我哋呢個公園配套咧都係相當之豐富嘅，例如我哋一個中山最大嘅一個樹木園啦，就我哋屋苑旁邊，以及我哋屋苑咧都係自帶水濱房嘅。咁水濱房咧就係我哋而家成個中山以內咧，有一個項目係自帶嘅。咁我睇翻我覺得成個園林當中咧都係非常之市正嘅，用咗我哋安縵嘅輕式酒店去設計嘅理念啦。仲有呢邊嘅舒適環境咧都係相當之好，以及我哋都係自帶一個5000平方嘅會所，例如我哋有健身房啦、瑜伽室啦、高爾夫球場嘅一個練習場啦，都係屋苑就自帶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睇翻我哋142方嘅戶型間隔到底係點嘅先。咁而家咧就去到我哋142方做咗4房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咧都唔係交付標準，係做咗創意樣板間嘅。咁以及我哋而家在售嘅面積最多嘅咧就177方嘅大平層單位。咁我哋細面積嚟講咧就差唔多已經清晒貨㗎，咁就要等我哋圍到係10月份先開始加推嘅。咁中意嘅朋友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咁我哋睇翻啦，成個遠洋天珏咧都係做咗1梯1伙嘅設計。咁我哋入戶嘅位置咧全部都係贈送嘅面積喎。咁我哋而家好多嘅四道閘嚟講咧，佢贈送嘅面積咧都係托外嘅面積，但我哋遠洋天珏咧就係托內嘅面積，所以佢嘅一個室內嘅受用率係相當之高嘅。咁我哋入翻嚟咧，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雜物房個房間啦，咁到時咧就可以做我哋嘅鞋室啦，以及我哋一個家政室都 OK 嘅。咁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見用嘅，而且咧都係有採光，同我哋嘅廚房咧就可以做到南北通嘅設計，所以呢邊嘅一個採光啦都係相當之好。咁我哋轉個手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廚房嘅部分，廚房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嘅一個島台啦，以及我哋 U 型嘅設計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我哋遠洋天珏咧，佢全部用嘅都係一線嘅大品牌，佢交付標準咧差唔多圍到係5000蚊一個平方嘅喎。咁所有咧全部都係用一個方太嘅牌子啦，以及我哋一個 O 派嘅櫃身去做交付嘅。咁以及我哋嗰啲櫃身嘅隔層咧，都係幫大家去 set 好晒啦。咁我哋開發商咧，佢細節方面咧都係做得相當之好嘅。咁遠洋咧喺我哋中山咧，屬一個比較有實力嘅開發商啦，而且係央佢背書。咁佢所喺中山打造嘅項目嚟講咧，就冇咩差評嘅。咁佢嘅交付標準啊、園林設計咧都係相當之好嘅。咁呢個樹廳嘅戶型咧係好少開發商咧就可以做到南北通嘅。咁可以睇翻啦，我哋開咗窗之後咧，成個光猛度同我哋一個視覺效果咧都係相當之大，以及係採光都有一定嘅保證。成個廳係非常之大嘅。以及咧，我哋一個陽台嘅部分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咁而家開發商咧係做咗風窗嘅設計啦，所以顯得我哋成個廳咧係特別之通透，以及我哋嘅視覺望出去咧都特別之靚仔嘅。咁我哋3樓同2樓嘅望出去都係望翻我哋小區內園為主。咁其實買屋咧就係見仁見智嘅，有人咧就中意低層，有人咧中意高層。咁高層嘅話咧就會有缺點咧，就會有啲望樓嘅感覺。咁低層咧就望花園咧，其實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呢個餐客廳嘅部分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喎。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放咗一個長台啦，都可以坐到6到8個人都 OK 嘅。咁而且我哋而家所見到一啲背景牆咧，都係交付標準嘅。咁如果你係對裝修冇咩太大嘅要求嘅話咧，咁我哋到時咧就買啲家私電器咧就可以入住噶啦。
咁我哋公司咧都有同好多家私嘅廠家合作嘅，咁我哋可以帶到嚟我哋中山嘅展廳啦，以及我哋佛山嘅展廳去買家電都係 OK 嘅。咁價錢當中咧就會平翻好多，全部攞咧都係批發價。咁我哋上邊嘅中央空調咧就用咗我哋日立嘅牌子啦，咁佢都係交付標準嘅。咁我哋而家買遠洋天主咧，仲送埋我哋全屋嘅智能系統俾到大家。咁我哋喺屋企咧就可以控制到我哋嘅燈光啦，以及我哋窗簾都可以控制到嘅。咁翻到嚟咧就可以先打我嘅 Apps 調下個空調，咁翻到嚟咧就唔會覺得特別焗、特別熱噶啦。咁我哋嘅控制面板咧就喺呢個部分用嘅就係一個華為嘅牌子。咁全部都可以控制我哋室內嘅一個燈光啦、快遞啦，仲有多功能室嘅走廊嘅燈光都係可以控制到嘅。咁而家係比較興時咧，就用我哋全屋嘅一個智能系統啦，就會俾我哋一個生活當中咧就多翻好多樂趣，仲有好多實用嘅一個功能嘅。咁我哋轉翻手咧，就去到第二間房間啦。咁其實我哋每間房間咧都係比較見用嘅。咁而家咧就放咗一個尾5嘅床啦，都可以做到三邊嘅6床位。咁望翻個景咧，就望翻我哋落一片嘅一個小區嘅樂園嘅。咁我哋後期咧前面呢一個部分咧就會見翻我哋商業啦。咁我哋樓下嘅一個地箱嚟講咧，就差唔多整好啦。咁開發商咧而家都係一個招商嘅狀態嘅。咁我哋6樓嘅基本生活咧都可以滿足到。咁我哋後期嘅商業建咗之後咧，屋苑係有3個商業體咧環繞住我哋嘅。咁衣食住行咧步行即可達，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轉個手咧，就我哋第3間房間。咁呢間房間咧就係一個最細嘅房間啦，以及咧我哋都係有一個270度嘅飄窗面，望住我哋小區樂園嘅一個景觀位，仲有我哋個大門位。咁呢個方向咧其實唔會特別嘈嘅，因為係個小樓嚟嘅。咁平時咧都係居民喺度走過比較多，所以佢嘅隔音當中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因為用嘅咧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咁我哋再轉翻手啦，而家所見到呢啲地面咧都係交付標準，用嘅咧全部都係大磚去通鋪嘅。咁大磚嘅通鋪咧，佢一個成本咧都係相當之高嘅。咁我哋上面呢個咧就係滅火器嘅嚟嘅。咁如果你唔要嘅話咧，需要同我哋物業去報備嘅。咁建議翻大家咧都要翻佢，因為咧就保證我哋嘅後期嘅安全啊嘛。咁轉個手咧，就我哋嘅廁所位置啦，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3聯式。咁我哋空間都係十分之大嘅，咁可以放一個浴缸都係完全足夠嘅。咁我哋而家所見到呢啲洗手盤啊，仲有鏡櫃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仲有我哋都係做咗少少隔層，可以俾到大家去放嘢嘅。咁細節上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咁我哋再翻去我哋一個第4間房間啦。咁呢間房咧都比較闊身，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咁我哋嘅活動空區咧就會多好多。咁以及咧都係望翻住我哋小區嘅園林啦。咁我哋所有嘅中央空調咧都係標配俾大家嘅。咁我哋轉個手咧就嚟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如果你想主人房嘅空間更加之大咧，就可以喺度開個門，呢邊做我哋一個衣帽間都 OK 嘅。咁我哋主人房咧空間都係十分之大，咁而家咧就放咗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咁都可以做到3邊6床。咁可以值得讚下就係咧，我哋遠洋天住嘅一個主人房呢邊嘅一個面寬咧係特別之寬嘅，所以我哋呢邊嘅活動區咧就非常之闊落，顯得成個空間咧就會大好多。咁我哋上邊睇到嘅一個雙眼皮嘅一個設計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再望翻啦，我哋主人房咧就係望住我哋一個小區嘅樂園部分啦，可以睇下，係成個小區咧就差唔多可以快收樓，圍到係明年頭就可以收樓啦。咁都係我哋而家嘅新規產品當中最首收樓一批嘅一個產品嚟嘅。咁我哋再轉個手啦，我哋可以做一個衣帽間轉角位嘅衣帽間都 OK 嘅。咁我哋後方咧都做咗一啲櫃身，去顯示俾大家，所以我哋一個收納空間都係足夠嘅。咁以及我哋梳妝台咧都係配有我哋一個窗台俾到大家，所以我哋化妝嗰陣咧採光係有一定嘅保證嘅。咁再轉翻手咧就我哋一個廁
廁所嘅位置啦。咁我哋所有廁所嘅主人房咧都係用嘅電子馬桶啦。咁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放到浴缸嘅。咁我哋一個浴霸咧都係標配俾大家嘅。咁我哋一個交標都係相當之高嘅。咁如果你想喺市區以性價比比較高，而且銀碼唔想太高，圍到200萬左右嘅咧，其實遠洋天主咧係值得睇下嘅。咁我哋現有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啦。咁樓下，咁我哋現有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啦。咁以及我哋交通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從屋苑出發圍到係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高速路口。咁圍到都係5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深圳灣啦，以及我哋港珠澳大橋都可以到嘅。咁市區其實去我哋深中大橋以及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其實時間都係差唔多，因為仲有一個中間嘅位置比較便捷。咁我哋屋苑咧都係自帶我哋一個穿梭巴士嘅第一站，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嘅，所以交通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咁買呢度嘅朋友咧，多數都係本地客啦，以及我哋香港街坊。因為呢邊嘅一個配套當中咧，係可以講係非常之成熟。咁可以睇翻啦，我哋周邊咧全部都係比較近10年嘅新樓，所以我哋一個城市面貌嚟講咧，都係比較好嘅，即係唔會話爛舊舊一舊啊，即係一啲城中村嘅感覺係喺南區當中咧就比較少有嘅，特別呢個區域。咁呢邊咧屬於一個3區嘅交匯處啦，東區、石岐、南區，所以呢邊嘅配套當中咧出行都係方便嘅。咁如果對呢個屋苑有興趣咧，就可以私到 Kiki 咧就可以 share 份樓宇嘅資料俾你望下，以及最真實嘅價錢嘅。咁我哋而家剩翻嘅4套單位咧，全部都係2樓單位，圍到嘅總價咧就係200萬到216萬之間嘅。咁圍到嘅單價咧都係14,000到15,000蚊，其實都係比較有性價比嘅。咁我哋售人率咧都係超130%嘅，圍翻嘅單價當中咧，其實都係比較有性價比嘅。咁我呢期視頻咧就差唔多結束㗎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關注我 channel 啦，連多嘅灣區朋友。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